一冷一熱，足夠你對潮汕地區有個重新認識啊！嗱，而家到講古仔環節啦。我記得20幾年前咧去嗰個潮州，咁有個好兄弟咧就招呼我，咁啊整咗條魚上嚟俾我食。點解個酸梅醬都好奇怪啊？哇！有冇亂嚟㗎你？蒸酸梅醬蒸魚咪浪費條魚？咁當時咧我就上咗嚟咧極力推薦，話喂樂哥試一試啊咁。一試嘅時候，唔係喎，又食得下喎。原來唔係人哋亂嚟，係樂哥亂嚟啫。青梅醬蒸魚咧，你食落去咧，第一啖食到魚嘅脂肪嘅鮮味，然後馬上有青梅醬衝出嚟，同鮮味打交。原來咧甜、酸、鮮喺度交融，食到個滋味咧，好似咧海中間撈魚咁樣，哇！好盞鬼，好舒服啊！佢一路食一路食，食到最尾上咗果盤啦喎，水果上嚟咧睇落好普通，一食落去，酸梅醬嘅，好神奇喎！原來加青梅醬嘅水果盤咧更清爽，佢就係一個特點就係好拍檔，無論同乜嘢食材搭配，佢都唔會搶食材本身嘅主味。天然嘅果酸味咧，令到啲食材咧超正常發揮。見到咁好青梅醬咁百搭，我都諗下，決定要自己做。我覺得我整出嚟唔會輸俾人哋。樂哥同你復一下青梅當年情。我覺得咧喺家庭上咧，我中意食黃花魚。咁黃花魚咧又係一種好好魚油嘅魚，但有青梅醬咧，佢轉化為鮮味甘。青梅醬蒸魚咧就係魚同青梅醬嘅啫，一殼青梅醬，然後放少鹽就 OK， 乜都唔使。蒸魚咧一定係燒滾水先落去，蒸起上嚟啦先放魚啊。水滾落魚，慢火5分鐘。過程好簡單，難得嘅係你手上呢碟嘢。點解樂哥要整呢個嘢咧？第一個食得放心，只要你去買，個個都話：哎呀，自己食嘅點會落科技啊？講就咁講，但係邊個好似樂哥咁樣俾個配料俾你睇咧？第二個咧就係、當其時咧，我朋友見到樹上嘅梅係摘落嚟嘅，咁當然摘咗落嚟之後咧，咁去洗乾淨佢啦，然後放啲鹽，吹完之後咧，發酵醃製成年，冇經過出水醃製嘅青梅，食出嚟嘅酸果味都唔係嗰回事。之後咧攞出嚟去皮去核，熬煮去放味調味，調之後咧重新入罐。呢個過程咧，好多人都覺得吃力不討好啊。樂哥咧就覺得唔一樣啦。樂哥覺得咧係養細路仔，係睇個結果出嚟。樂哥當時食到咩味，而家你係食翻咩味？第三個煮菜真係好方便，一個操作做出嚟嘅菜有幾個級數嘅提升，何樂而不為咧？嗱，風韻猶存嘅蒸魚啊，魚肉嘅狀態咧係攞筷子一夾，係啱啱離骨嘅，先係咩啲菇啦。同樂哥20幾年前去潮州食嗰條魚一模一樣，魚肉嫩入口，甜酸鮮交融，好簡單。條魚搽少鹽1分鐘，淋青梅醬蒸去慢火5分鐘，總共6分鐘。生車買翻去，樂哥食到咩味，你係食到咩味？唔對味寄翻嚟，閒地整個水果撈起啊，撈到風生水起。哦，魚係返璞歸真嘅菜式，先證明食材係有幾掂。